大家好，歡迎又嚟到我游大叔頻道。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預防大腸癌同結腸癌嘅湯水。材料有冬瓜、醃咗嘅瘦肉、幾粒嘅瑤柱、冬菇，浸咗一晚嘅冬菇水。先把冬菇浸一晚水。冬菇係呢一個湯嘅主角。冬菇本身係一樣好好嘅食材，佢有助呢個軟化嘅血管啦，防止血管閉塞，恢復血管嘅彈性，仲可以降低膽固醇，預防動脈硬化，抑壓高血壓，有助促進身體血液中嘅壞膽固醇排出體外。冬菇裡面仲有好豐富嘅維他命 D， 可強化骨骼及提升免疫力。冬菇裡面仲有一樣好重要嘅成分叫酪氨酸，酪氨酸對腸臟非常有益。日常一般嘅食物都會有毒素及致癌物，酪氨酸就可以清理呢啲有害嘅物質。酪氨酸可以在大腸內增加黏液，等啲毒素冇被腸臟吸收，直接排出體外。酪氨酸又可以減低大腸生息肉。跟住我哋用幾粒乾魚柱落去調校嘅味道。咁我哋首先用啲暖水浸一浸啲乾魚柱，浸返去半個鐘頭，跟住就再擺落去個煲嗰度一齊煲。咁嗰個湯嘅味道咧就會更加好味啦。跟住我哋就切好晒啲冬菇同埋冬瓜，咁我哋就可以煲呢一個湯啦，可以放落去。仲有我哋預先醃好嘅瘦肉都可以擺埋落去一次過煲，咁大約煲30分鐘到，個湯就可以飲得啦。煲呢一個湯咧，最重要咧就係我哋之前用嘅冬菇浸一晚嘅冬菇水咧，我哋都連埋一齊放落去個湯度煲，就唔好嘥咗呢啲浸咗一晚嘅冬菇水，因為佢裏邊都有好多營養。而呢個營養就係呢個湯最大嘅功效其中之一。我哋而家放埋落去一次過煲。由於電磁爐嘅關係咧，基本上咧你放晒所有材料落去煲嘅時候咧，佢都已經水滾㗎。咁咧，通常我哋一般咧就會放咗冬菇啊、瘦肉落去，跟住然後咧到去個水放完呢兩樣嘢落去嘅時候咧，其實嗰個水已經滾咗，跟住再加埋啲冬瓜，跟住將冬瓜擺埋落去，到最後咧啲冬瓜咧都會再煲翻去20分鐘至30分鐘左右咧，其實個湯已經係煲好啦，就可以飲得㗎。咁其實呢個湯咧，都係一個好簡單、都好易煲嘅湯，亦都唔需要話特別要去用一啲好特別嘅材料啦。但係咧，不過咧就最重要咧就係要將啲冬菇去浸咗一晚先。咁因為冬菇咧，如果你唔浸一晚咧，佢就會好硬。呢啲大家都會明白嘅。咁當冬菇浸咗一晚之後咧，最重要就係嗰個冬菇水，千祈唔好倒咗去。我哋會連埋一齊咧去煲個湯，咁嗰個效果咧就會更加好啦。因為佢好多防癌、防大腸癌嘅物質，酪氨酸浸冬菇嘅時候咧，都會有啲流失咗喺啲冬菇水度。就係因為咁樣，所以我哋更加唔好將嗰啲冬菇水倒咗去。跟住而家咧，我哋就因為佢已經滾咗。咁我哋就開始收慢翻個火咧，就再煲翻去大約20分鐘至25分鐘左右，其實個湯已經飲得㗎啦。我哋校翻好個時間。
間見到啲冬瓜都變晒透明嘅時候咧，其實個湯已經可以飲得㗎啦。所以呢個湯係非常之簡單。咁而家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只係再加翻少少鹽，再煲多去1分鐘度咧。咁成個湯咧就已經係完成㗎啦。咁因為之前咧啲瘦肉咧，我哋都有醃過啦，所以其實我哋都唔需要話落得太多味。再加上個湯咧，另外仲有啲乾瑤柱喺度啦，咁所以其實咧唔需要話加得太多鹽咧，就已經好夠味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直接將啲鹽撈勻去之後咧，咁我哋再煲多一陣咧，其實個湯已經飲得啦。咁譬如我哋可以其實都會，如果大家覺得唔係好夠味喎，咁咪可以再加咯，咁冇問題嘅。但係就唔好一次過加太多，因為太多咧就個湯就翻唔到轉頭嘅。好啦，而家個湯煲咗出嚟啦，咁見到啦，都啲材料啦，有乾瑤柱啊、瘦肉啊、同埋冬菇啊、同埋冬瓜。咁其實呢個湯咧就係咁簡單㗎啦。咁咧，所以咧大家都不妨可以試下煲啊。因為呢個湯亦都係非常有益處啦，尤其是預防呢個大腸癌啦。因為我哋一般咧都會經常喺香港人咧都會食好多肉嘅，咁好容易咧都會有大腸癌嘅出現啦。咁如果咧呢一個湯咧就係可以預防到大腸癌嘅時候，咁我哋可以照樣去食肉，亦都可以繼續煲呢個湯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可以兩邊咧都會有一個平衡咯。咁就唔使話又好想食肉，但係咧又驚有大腸癌。咁我哋就可以煲呢一個冬瓜湯去飲嘅時候咧，就可以預防我哋大腸癌。但係唔代表飲咗呢個湯就冇啊，因為如果我哋食嘅時候，我哋都需要節制咯，唔好話淨係食肉唔食蔬菜或者唔食生果，咁樣其實出現大腸癌嘅機會亦都會好高咯。咁今日好多謝大家都收睇呢一條片，咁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啦。如果有啲咩嘢可以改進或者想睇拍一啲其他煲湯嘅片嘅，都不妨留言啦。最後啦，請大家去 share 條片啦、like 我哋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。拜拜。